Hello，大家好啊！咁咧就而家已經去到10月初㗎啦，咁咧就大家都過咗中秋節啦嘛，係咪？咁都喺呢度補祝大家中秋節快樂啦！咁嚟到英國嘅天氣，響中秋節之後嘅天氣咧，其實都係涼快咗好多嘅。咁咧就今日我繼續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路德記，咁我叫佢做呢個完結篇，因為點解咧？響過去嘅日子裏邊咧，我同大家分享咗整個嘅路德記啊。咁於是咧，我今日咧就好想同大家去分享我嘅領受或者我嘅感想。其實路德記一開始咧個故事咧就係講緊移民嘅。咁所以咧對我嚟講咧，我好感恩，我覺得上帝要我由呢一個嘅聖經開始去同大家分享。正正就配合我哋嚟咗英國移民，或者我哋去咗海外嘅一班香港人咧嗰個嘅感受。聖經裏邊路德記記載咗呢一家人咧就出去嘅時候咧，個男主角叫做以利米勒，咁就一家四口，即係佢同太太拿俄米同埋兩個仔咧，就一齊從猶大地咧就移民去咗呢一個嘅摩亞地。而當中喺移民嘅過程裏邊咧，四個嘅去，後尾咧就兩個仔結咗婚之後變咗6個人。但係到最後咧，由6個人咧變得返3個人，咁當中咧所有嘅男丁都走晒，離開咗，死咗。咁於是咧，其實如果從開始整個故事嘅結構咧，呢個係一個悲劇嚟嘅，其實或者一個悲情嘅故事，一個唔開心嘅移民故事。咁但係當我哋見到拿俄米同路德嘅回歸，點樣得到上帝嘅祝福，而佢哋兩個之間嘅嗰種嘅愛嘅幫助、愛嘅表達，令到我哋咧對整個嘅人生或者對呢一個嘅移民家庭有一個嶄新嘅睇法，或者咧我哋會從響呢一度咧，我哋會睇見原來上帝嘅計劃咧係遠超過我哋所想所求嘅。咁咧今日好想再藉著路德記咧去同大家分享咧兩個好重要嘅領受啦，自己。第一咧就係關乎神嘅旨意同我哋個人嘅選擇。第二方面咧就會同大家分享翻響整個路德記裏邊咧，上帝俾我嘅嗰種嘅其中嘅一個好重要嘅啟迪係關於 head set love 嘅。咁咧我哋先去翻第一個嘅分享，我嘅領受裏邊咧就係響路德記一開始咧就係講緊一個家庭移民去外國嘅。咁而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去到移民呢個問題上邊嘅時候咧，或者我哋人嘅選擇上邊咧，我哋成日都好希望我哋嘅選擇係啱，或者我哋嘅選擇係神嘅心意。咁但係成個問題嘅就係，我哋都會問自己，我哋移民有冇問過上帝嘅呢？我哋有冇求問過呢個係咪上帝嘅心意呢？有一批咧比較相對地保守嘅基督徒咧，佢哋會凡事上邊都渴望得到神嘅旨意，任何一個嘅選擇，佢都希望得到上帝嘅祝福。呢個咁樣嘅態度係咪有問題呢？其實呢個態度都好正確嘅。其實我哋可能每一個基督徒都好渴望得到上帝嘅祝福喺我哋嘅選擇裏邊。於是無論我哋轉工啦、揾配偶啦，或者揾伴侶啦，或者甚至乎重要嘅人生決定，我哋都希望得到上帝嘅祝福。我哋一定要問嘅就係，咁點解呢啲基督徒好常係渴望佢所選擇嘅係神嘅旨意呢？去不斷咁求問呢個係咪神嘅旨意呢？咁於是呢，我哋去求問上帝旨意嘅時候，我哋點去肯定呢個係上帝嘅旨意呢？而好多基督徒呢就會揾唔到，聽唔到上帝話俾佢聽係咪上帝嘅旨意嘅時候呢，往往就會去請教一啲牧師啊、傳道啊，或者一啲佢信任嘅信徒。呢個做法都係正確嘅，你可以去問下嘅，其實冇乜壞，係咪？我哋彼此分享啫嘛，彼此鼓勵。咁同埋咧，喺個過程裏邊咧，可能有啲有智慧嘅長輩咧，就可能俾到好嘅意見俾你。咁但係成個問題係，如果你嘅選擇係你嘅人生，點解你會覺得你問咗牧師或者傳道或者一啲嘅長執，而佢哋係會知道神嘅旨意喺你身上嘅呢？而點解上帝唔會直接同你講俾你聽你嘅選擇乜嘢係神嘅旨意呢？於是咧，好快咧，我哋就發覺到咧，一班我哋叫做保守啲嘅基督徒咧，佢哋就不斷咁求問上帝嘅旨意。某程度，所謂求問上帝嘅旨意變成咗乜嘢嘢咧？對一班嘅基督徒裏邊嚟講，就變成咗乜嘢嘢咧？就係佢好想渴望上帝咧係去賜福。佢所做嘅一切，佢所選擇嘅都係好嘅，有好嘅結果。某程度，我哋可以叫做佢係只係想希望上帝保證佢嘅選擇係好啫。而如果個結果出嚟唔好，咁點呢？
而有另外一班嘅基督徒相對地自由一啲嘅，我哋叫自由派一啲嘅基督徒咧，佢哋會覺得，嘿，我哋選擇使乜求問咁多嘢㗎？因為上帝俾咗自由意志我哋啊嘛，咁我哋去點樣選擇，只要肯自己承擔翻個結果咪得咯，咁樣樣係咪啊？咁呢個講法都某程度都係啱過，你嘅選擇結果好壞都應該係由你自己承擔噶嘛。咁但係個問題又變得我哋要問嘅就係，對呢一班自由派嘅基督徒嚟講，贊成我哋係用自由意志去選擇我哋自己嘅選擇，但係個問題係，咁我哋同唔信嘅人有咩分別咧？唔信嘅人都係咁選擇啫嘛，係咪？於是咧，當我哋去睇到路德記裏邊記載呢個以利米勒佢選擇去移民嘅時候，個結果係唔好嘅時候咧，我哋有陣時會覺得嗱，呢個唔係就係冇求問神嘅心意咯，咁樣樣。又或者反對呢啲人嘅嗰啲反對呢啲人講法嘅就係，喂，佢嘅選擇佢自己承擔晒後果啦，咁樣點解即係上帝唔祝福佢關佢咩事啫？咁關唔關佢求唔求問神嘅心意事啫？同一樣，我哋翻轉頭我哋自己身上嘅時候，喺我哋移民嘅選擇裏邊，究竟我哋又有幾多人求問過上帝嘅旨意？而我哋嘅移民係咪真係上帝會祝福嘅呢？咁於是當我哋面對咗呢啲嘅問題，呢啲咁人生咁重要嘅選擇嘅時候，呢個抉擇嘅時候，上帝嘅旨意係咪真係好重要啊？需要我哋嚟講。又或者應該用另一個角度講，就係其實我哋人生任何嘅選擇，有邊一件事唔重要，有邊一件事唔需要求問神嘅旨意呢？經歷咗呢5年嘅移民生活之後呢，我更加咁深切咁樣體會到，其實喺我哋嘅任何一個嘅選擇上邊或者抉擇上面，我哋都需要去求問神嘅旨意。但係對我嚟講，乜嘢叫做求問神嘅旨意呢？有好多時我哋會理解為求問神嘅旨意就係要有好清楚上帝嘅呼召、上帝嘅 calling 或者上帝嘅指引。但係對我嚟講，我會自己覺得求問神嘅旨意係要將我哋自己要面對嘅選擇，用祈禱擺咗喺上帝嘅面前，求上帝帶領，求上帝祝福，求上帝指引，呢一切都係正確嘅。但係更重要嘅就係，我好想問就係，當我哋擺上呢個選擇嘅時候，我哋係希望讓上帝嘅説話或者聖靈去引領我哋去搞清楚我哋呢一個嘅選擇究竟會唔會得罪上帝，會唔會係犯罪？嗱，如果冇得罪上帝、冇犯罪嘅時候，我呢個選擇呢，喺上帝面前呢，某程度嚟講就係清心㗎啦。或者咧，我用轉工做一個例子，讓大家明白容易啲咧，就係嗱，譬如我而家想轉一份工，咁譬如我本應係牧師，咁而家因為移咗民之後啦，我過到嚟之後咧就做唔返牧師啦，因為英國教會唔會請一個香港人嘅牧師做牧師㗎嘛，你明唔明啊？因為你唔識佢個文化性，咁於是咧咁我自己又唔係要做，即係唔係唔想做牧師，而係唔係想揾一份人工嚟做牧師，咁我純粹想做去幫助別人，去帶領人去遇見上帝啫咁樣樣。於是咧，但係我喺當中，我而家係揾唔到嘢做嘅時候，於是我去選擇做一個送貨員，一個即係 delivery man 或者一個 courier。咁呢個合唔合上帝心意呢？咁於是，我記得我上一次我喺片裏邊都同大家分享過嘅就係你唔做嘢，坐食山崩，反而係唔合上帝心意添。咁你做任何工作，上帝即係你只要做嗰啲工作唔係偷呃拐騙啊，唔係殺人放火啊咁樣嘅話，咁任何一份工都係正確嘅喎，冇問題嘅喎，係咪先？於是你選擇無論做乜嘢工作，乜嘢工種都好，我睇唔到邊一份工相對地嚟講係更合乎神心意？例如就係，譬如我去做 courier 係咪合乎神心意呢？抑或上帝想我去做廠呢？或者係去做 warehouse 裏邊嗰啲工作呢？諸如此類。咁邊一份先上帝係想我去做嘅呢？其實我認為份只要你願意嘅話，上帝都唔會阻止你去做㗎。我唔認為邊一份工作更合乎神心意喎，我認為每一份工作都係正確嘅，或者係叫做好嘅工作。咁有好嘅工種唔係犯法嘅，唔係得罪上帝嘅話，咁呢個唔係一個問題。又或者我哋去移民邊個國家先好啊？移民去英國好啊，加拿大好啊，澳洲好啊？
諸如此類。咁於是我又想問下你咧，喺任何一個國家裏邊，你移去邊個國家裏邊，你選擇移民去某一個國家，某一個國家你嘅選擇會唔會得罪到上帝咧？嚇，或者你會唔會覺得咁係犯罪嘅咧？咁如果唔係嘅時候，我覺得任何一個選擇去邊一個國家，我都認為可以成為合神心意嘅事嘅喎。咁但係於是咧，我話求問神嘅旨意係咩嘢咧？就係我將我呢個選擇，例如舉個例，我移民呢個選擇擺咗喺上帝面前，純粹係讓上帝嘅説話同埋聖靈去幫我印證我呢個選擇會唔會得罪上帝？我呢個選擇會唔會聖經已好清楚講咗呢個係罪嚟嘅喎？咁樣我唔去做咯，係咪啊？咁但係如果冇嘅時候咧，呢一部分我覺得我已經求問咗上帝嘅旨意，而下一部分咧就係我要用上帝賦予俾我嘅自由意志去選擇。選擇咩咧？究竟我去英國好啊，我去澳洲好啊，我去加拿大好啊，我去美國好，或者我去新加坡好？嗱，剩翻落嚟，我去邊一個國家嗰個咧，係需要你自己用你自己嘅自由意志去選擇。某程度你會選擇究竟係邊一個國家更適合你咧？而邊一個國家更適合你嘅時候，好多時我哋有陣時有啲基督徒就會問上帝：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邊個國家適合我啊？咁樣樣，咁於是我就會笑。咁你中意邊個國家多啲啊？嗱，我話俾你聽，我識好多朋友咧，有啲人嚟咗英國，佢又好後悔英國又凍啊，又唔好啊咁樣樣，經濟好差啊，咁早知唔好嚟啦咁樣，所以翻去香港係咪？有啲人咧，我識啲朋友咧，就係佢唔中意英國，因為天氣凍啊。雖然咧 BNO 呢條路咧就容易啲，咁但係咧佢寧願去澳洲，因為澳洲天氣好啊嘛，係咪先？咁所以天氣温暖嘅時候咧，咁佢於是佢選擇去澳洲。咁於是我好想問啊，就係有人選擇去英國，有人選擇去澳洲，或者甚至乎有人選擇去新加坡啦咁啊，因為新加坡咧，哇經濟蓬勃啦，而家係取代咗香港㗎啦嘛，係咪啊？新加坡咁於是咧，你覺得哇嗰度經濟好喎，咁我去嗰度冇問題啊？咁於是邊個係合神心意啊？我認為邊一個都合神心意，但係最大嘅問題就係當你去選擇嘅時候咧，係咩嘢咧？就係當你用自由意志去選擇嘅時候咧，你就要用你自己嘅我哋叫做你嘅喜好啦，你嘅知識啊，去分析邊個更適合你同你嘅家人。當你選擇咗之後，一路行落去嘅好同壞咧，你都要同自己講係我自己要去承擔，因為其實前邊嘅路係點樣，邊個可以話到俾你知咧？但係只要你知道你選擇咗嘅時候，你就堅持你所選擇嘅嗰條路。而更重要嘅就係，當我例如舉個例就好似我咁，我選擇用 BNO 嚟英國嘅時候，我相信呢個係上帝會祝福嘅路。於是我就堅信我一路行落去，一路堅持行落去嘅時候咧，上帝就會與我同在，上帝就會祝福我呢個移民嘅人生。或者你會話響路德記裏邊，阿牧師我睇唔到你頭先嘅分享喎，咁樣樣，我反而見到譬如以利米勒佢一家咁慘，阿拿米回流翻去呢個猶大，即係去翻神嘅國度，佢先得到祝福啫嘛，咁樣樣嗱，你忘記咗呢卷書叫做乜嘢？呢卷書叫做路德記。其實路德係從摩押移民去以色列地嘅。於是咧，我哋睇路德嘅話咧，你睇翻路德點樣喺移民嘅過程裏邊，佢堅持佢自己嘅選擇，佢深信上帝會祝福佢嘅選擇，而到最後係點呢？而最後路德真係被上帝嘅愛所祝福，或者被佢自己嘅確信，佢對上帝嗰種嘅愛，或者佢對自己奶奶嘅愛而得到上帝嘅祝福。於是咧，好多時我反而會覺得就係佢路德嘅過程裏邊，移民去到猶大地過程裏邊係咪順風順水？佢使唔使捱苦？我哋睇翻路德係捱苦嘅，嚟到去猶大地，佢唔係嚟到猶大地之後，上帝就俾佢即刻識到阿波亞斯，跟住波亞斯就娶佢做老婆，跟住佢就做少奶奶，唔係，完全唔係咁噶。路德有一段時間裏邊係做拾取麥穗嘅咋。即係同我哋嚟到英國之後做 courier 啊、做倉啊、做執嘢嗰啲，唔有咩分別啦？係咪啊？但我哋堅持，路德就係堅持，因為佢知道佢清楚知道點解佢要移民，佢點解要嚟到呢一個
唔屬於佢自己個國家，而喺呢個國家裏邊，佢清楚知道呢一個上帝就係佢嘅上帝，呢個國家就係佢國家，因為乜嘢？因為呢度有一個佢愛嘅人喺度。而路德嘅移民係因為佢愛佢奶奶，所以佢移民。而亦都因為愛嘅緣故，佢接受所有佢喺佢身邊發生緊嘅事情。於是你問我嘅話，究竟我哋嘅選擇係咪神嘅心意？你問我，其實作為一個基督徒，一個成熟嘅基督徒，我只可以咁樣講，就係我哋將我哋嘅選擇擺咗喺上帝面前，而只要我哋嘅選擇冇得罪上帝，唔係犯錯，唔係犯罪嘅選擇，剩翻嘅嘢呢，我哋就要用自己嘅自由意志去選擇乜嘢嘢係更適合我哋，點樣做先正係喺眾多嘅選擇裏邊，乜嘢係更適合自己或者我哋所愛嘅人。而跟住我哋用勇氣去求上帝祝福我哋選擇嘅，而更加求上帝去帶領我哋，無論我哋遇到任何困難、任何問題嘅時候，我哋仍然堅持相信上帝係會祝福我哋呢一個嘅選擇。其實咧，響咁多年呢5年嘅移民生活裏邊咧，其實我遇到唔同嘅人啦，唔同嘅香港人啦，同佢傾偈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講出咗一個唔同嘅移民嘅故事啦。有啲人係開心快樂嘅，有啲人係唔開心嘅，有啲人係有怨言嘅。咁但係咧，我哋會睇翻晒，其實我想話俾你好多時嗰啲都係基督徒嚟嘅話。咁於是我哋睇緊嘅時候，究竟點解喺我哋嘅人生或者喺我哋嘅選擇上邊，乜嘢影響緊我哋對呢個選擇嘅嗰個嘅感受呢？往往係我哋嘅人生觀。其實我哋嘅人生觀咧係直接影響緊我哋嘅信念、我哋嘅情緒同埋我哋嘅抉擇。而人生觀簡單啲嚟講係咩嘢咧？人生觀就係我哋一個人去點樣理解人生嘅意義，我哋人生嘅目的同埋我哋嘅價值。於是對好多香港人嚟講，無論移民啊、留低喺香港都好啊，其實或者嚟咗英國之後回流翻去香港都好，我哋都有好多我哋自己嘅論述去解釋、去支持我哋嘅。其實無論咩解釋都好啦，其實我覺得最重要就係我哋嘅人生觀影響緊我哋嘅選擇。如果我哋有一個唔同嘅人生觀，會唔會幫助我哋有更加有唔同嘅睇法咧？對人生，有啲人咧，我前晚問嗱，有啲人咧就會答咧，就人生就好似場戲，好似套戲咁樣樣。我要繼續演落去，我哋人生就不斷咁演落去，你先正會知道之後嘅嗰個結局係啲乜嘢嘢咁樣樣。咁所以咧，人生好似做戲咁嘅啫，咁樣樣。又有啲人咧就覺得人生係咩嘢咧？就係一定要出人頭地，一定要咧飛上枝頭變鳳凰咁樣，或者一定要有錢要發達咁樣樣。咁所以咧，喺佢嘅人生裏邊，佢就好努力點樣去揾錢，點樣要去發達。或者咧，又有一啲人咧覺得咧，人生係好有價值、好有意義嘅咧，我哋必須要貢獻社會啊，做個有意義、有價值嘅人啊等等。其實咧，我一路數落去，仲有好多種人生觀嘅，例如咩咧，及時行樂啊。所有都係命定啊、宿命論啊，係咪？好多人會覺得咩都係命定㗎啦，你唔使強求㗎啦，你順住佢啦，咁樣就得㗎啦，咁樣樣所有嘢都係咁啊，同埋做人唔使咁認真啦，咁樣諸如此類，有好多人生觀。其實好多時咧，你發覺到咧，即係你自己會去諗翻自己響面對困難、面對問題嘅時候，好多時咧，我哋用緊嘅係多過一種人生觀嘅。或者我哋去到基督徒裏邊啦，可能嗰啲基督徒咧較為相似咩嘢咧？就係我哋嘅一生係需要去榮耀上帝嘅，我哋一定要去榮耀上帝，因為咧今生嘅事係短暫嘅，永恆嘅事先係重要嘅。咁於是咧我哋做任何嘢咧都係要去侍奉上帝啦咁樣樣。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嘅時候，我點樣睇人生咧？我反而會覺得人生似乜嘢嘢咧？人生似冒險歷程。Adventure， 冒險歷程嘅意思係咩嘢呢？冒險歷程咧就係你唔知道你一路行嘅過程裏邊咧，其實咧你唔知道你將會遇到啲乜嘢事情，你唔知會發生乜嘢事情，
但係你一路行過去嘅時候咧，你就要去面對佢，你要去解決佢，你要去處理佢，你要去我哋叫做經歷咗佢，而你先至可以繼續向前行嘅。或者咁樣講係人生就似一個冒險歷程嘅意思，對我嚟講就係充滿着刺激啦，充滿未知啦，充滿着奇遇。總之就係 unexpected，簡單啲咁樣講。咁而由於我哋今日我哋即係我自己個人嚟咗英國5年之後咧，我覺得整個嘅人生都係好似喺度冒險緊，好多嘢咧都唔係話你能夠控制得到，或者咧好多嘢都唔係你預期會係咁樣發生就咁樣發生嘅，好多嘢都係好新鮮，好多嘢都係好刺激，好多嘢都係你 unexpected 嘅。當我面對緊我自己嘅人生，我覺得就係一個嘅冒險歷程嘅時候，咁我需要啲乜嘢嘢呢？我需要嘅就係一個肯定，就係我要肯定上帝同我一齊去經歷呢一個嘅冒險歷程。無論個冒險歷程結果係成功失敗，但喺整個經歷裏邊呢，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上帝同我喺埋一齊。無論發生任何事都好，只要上帝同埋我一齊嘅話呢，嗰個嘅過程就係美好，嗰個過程呢就係有平安同埋有喜樂嘅。呢個就係我最所渴望嘅。咁樣所以如果你問我嘅話，今日我喺呢一個嘅移民選擇裏邊，呢5年俾我啲乜嘢嘢嘅啟迪，或者當我睇完咗《路得記》之後，我發覺到路得都係喺度即係經歷緊一個冒險旅程。而佢嘅 adventure 都係充滿着危機，充滿着未知。而好多時，我哋從路得身上，我哋可以睇見，佢只要肯順服啊。好多時佢考慮完咗之後，佢去順服嘅話呢，咁往往咧上帝就一路咁樣祝福。喺我哋嘅人生裏邊，我相信喺我哋嘅移民人生裏邊都係有啲嘅事情，當我哋考慮清楚之後，我哋需要嘅就係用勇氣去面對咗佢。而跟住嘅話係咩嘢呢？就係我哋順服上帝嘅嗰個嘅安排，我哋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放開自己嘅執着，我哋就係即係去享受啊，去享受呢個上帝安排俾我哋呢個歷程。無論經歷緊啲乜嘢都好，最重要，我哋知道嘅就係上帝同我哋喺埋一齊，我哋擁有嘅就係上帝嘅同在，有上帝嘅平安，有上帝嘅喜樂。咁我相信咁嘅時候，我哋嘅冒險歷程，我哋嘅移民人生會唔會變得更加多姿多彩呢？而唔會除去咗更多嘅憂慮，或者咧，我哋其實好多時我哋基督徒都會變，都係咁嘅。我哋好多時都係渴望控制到啲結果，係咪？但係今次我自己會覺得喺移民嘅人生裏邊，我哋冇辦法控制某啲嘅結果嘅。而既然我哋唔知道乜嘢事情會遇到，咩事情會發生嘅時候，讓我哋深信上帝係會祝福，深信上帝同我哋一齊。最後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整個路得記裏邊咧，一個俾我最大嘅啟示，嗰個叫 Hesed Love， 一個係我喺路得記裏邊發現嘅嗰個嘅愛嘅關係。我哋可以從路得記裏邊拿俄米對兩個媳婦俄爾巴同埋路得佢哋嘅離別，佢哋嗰種忠誠嘅表現，去見到嗰種嘅 Hesed Love。更加重要，我哋後期再見到咧，波亞斯對拿俄米同埋對路得嗰種嘅關愛，嗰種亦都係一個 Hesed Love 嘅表現。我哋就會見到咧，其實如果喺移民嘅旅程裏邊，我哋能夠遇到呢啲嘅人，或者我哋叫做貴人，係咪先？咁嘅時候，我相信咧，我哋能夠得到呢一種 Hesed Love 嘅話咧，你諗下我哋嘅人生會幾咁美好，或者我哋整個移民人生裏邊會唔會更加充滿着嗰種嘅喜樂？大家唔好忘記咗咧，其實 Hesed Love 咧係從上帝而嚟嘅。嗱，上帝同人嘅 Hesed Love 係建基於呢一個 Covenant Love， 即係一個我哋叫盟約嘅愛。其實盟約嘅愛，我仍然一而再三咁樣去澄清，就係一個互相嘅嗰個嘅守約嘅忠誠關係嚟嘅，一個忠誠嘅愛嘅關係。即係話神對人，人對神都要去遵守呢一個嘅約，而呢種嘅遵守咧，人係神必定會遵守嘅。其實，但係個問題喺我哋人身上，我哋會唔會回應得到？我哋會遵守到對上帝呢種 Hesed 嘅 love 咧？
我哋能唔能夠做得到呢種盟約嘅愛對上帝？於是喺整個人生旅程裏邊，我哋就不斷咁樣去渴望自己去能夠回應到神嘅愛，而點樣可以去真係實踐到回應到神嘅愛呢？好多時上帝反而要叫我哋呢，就係落翻去人同人之間嘅關係裏邊去實踐。人同人之間嘅 headset 嘅 love 呢，都係源於呢一種嘅盟約嘅愛，或者一個承諾啊。簡單啲嚟講，係我同你之間嘅一個承諾。一個我哋叫做 mutual agreement 又好，即係一個大家明白、大家同意嘅嗰個關係又好。例如，當我哋稱弟兄姊妹，你係我哋主內嘅弟兄姊妹嘅時候，嗱呢一個mutual agreement。而當有咗呢個 mutual agreement 嘅時候，我哋同弟兄姊妹之間嘅嗰種嘅愛呢，就係成為一種 headset 嘅 love。我哋就會堅持去愛對方，而同時間對方亦都應該堅持咁用上帝嘅愛愛翻我。呢一種嘅 mutual agreement headset love 嗰種係互相嘅關係，讓我哋更加容易去理解人與人之間嘅關係點樣係可以活出呢一種嘅 headset love 嘅話呢，我會俾多個名稱佢，我就叫佢做乜嘢呢？愛係行多一里路，或者愛係多行一里路。Love is walk an extra mile。咁嘅意思係乜嘢嘢呢？就係往往真正嘅愛呢，唔係僅做表面嘅嗰個就足夠，而 walk an extra mile 即係行多一里路嘅意思係乜嘢呢？就係我唔單止做表面僅有嘅，或者我哋應該要做嘅嗰部分，我比呢一部分做得更多一啲。咁好讓咧，我哋係超出咗嗰個義務或者最低嘅標準啊！咁去做關心或者幫助或者去服侍嗰啲同我哋有呢個 headset love 關係嘅人。嗱，呢個我叫 walk an extra mile。即係再簡單啲嚟講嘅話咧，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嘅時候就係，譬如我同太太嘅關係，咁我哋係有夫婦嘅關係，咁我哋可以就咁遵守咗呢個夫婦嘅關係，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養佢啊，俾飯佢食啊，餵飽佢啊，有屋佢有暖嘅屋俾佢住啊，咁咪足夠咯咁樣樣啊，咁咪唔足夠嘅。唔單止walk an extra mile 係咩嘢咧？就係我哋唔單止淨係去滿足對方嗰個嘅肉體嘅需要，我哋更加 walk an extra mile， 我哋去理會下對方心靈嘅需要。嗱，咁嘅時候咧，你係 walk an extra mile。而喺 headset love 裏邊咧，呢種我哋叫做相互嘅關係裏邊咧，我哋從拿俄米同埋路德，又或者從波亞斯對路德或者波亞斯對拿俄米，我哋更加睇得到咧，佢哋之間點樣 walk an extra mile。佢哋唔係單止做咗表面緊，即係嗰個嘅最低限度嘅嘢，佢哋係做多個嘅。例如波亞斯好清楚啦，佢唔單止贖咗拿俄米嘅丈夫嗰笪地，佢更加娶埋路德。而同佢生埋小朋友，將即佢所屬嘅地歸翻俾呢個小朋友嘅。波亞斯係犧牲好大去愛路德或者拿俄米嘅。呢一個咧絕對係遠超過基本嘅需要。而喺整個嘅聖經裏邊，或者喺路德記裏邊俾我哋睇見嘅就係上帝好想渴望、好想見到喺人同人嘅世界裏邊都出現到呢一種嘅 headset love。而我自己相信佢最希望可以見到嘅咧，就喺教會裏邊咧，人同人之間或者主內嘅弟兄姊妹之間可以出現到呢一種嘅 headset love。而當呢一種 headset love 能夠出現嘅時候，正係彰顯咗上帝嘅愛嘅同在。如果有人問我咧，其實 headset love 係咪真係對外人嘅咧？唔係嘅，其實 headset love 咧，人同人之間上帝想見到嘅話咧，係如果你睇翻路德記裏邊，我哋睇到咧，就係其實佢哋喺親戚之間嘅關係裏邊去表達緊。我認為上帝好渴望咧，就係我哋作為基督徒嘅我哋能夠愛我哋嘅屋企人、我哋嘅配偶、我哋嘅仔女，用 headset love 去愛佢哋。我哋去學習點樣用 headset love 去堅持去愛佢哋，令到佢哋感覺到上帝嘅愛。嗱，呢一個反而係非常非常重要嘅。所以其實所有嘢係愛係從屋企開始。當我哋嘅仔女明白咗 headset love， 我哋明白咗真愛係啲乜嘅時候，佢哋就會充滿着愛咁樣進入呢個世界，佢就會帶着神嘅愛進入呢個世界裏邊，去建立一個充滿着 headset love 嘅嗰個嘅社會啊，或者佢嘅家庭。
但每一個家庭都有 Hesed love 嘅時候，你就見到咧，上帝嘅愛就響晒呢啲家庭裏邊。而更加咧，如果我哋能夠超越咗家庭嘅關係，我哋能夠去到同我哋嘅工作、我哋嘅朋友、我哋其他嘅親人都建立到呢種 Hesed 嘅關係嘅話咧，呢個係一個非常漂亮、非常美麗嘅嗰個嘅圖畫。願主咧藉著路德記咧去祝福大家，咁好希望咧路德記俾我嘅啟示啦，都能夠幫助到大家喺移民嘅人生裏邊，喺人生嘅選擇裏邊，我哋都能夠去做一個美好嘅選擇，同埋咧得到即係呢一個嘅上帝嘅祝福啊！咁所以咧，願主祝福大家啦，願上帝嘅愛咧繼續嘅同大家同在。